嗱，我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套咧喺一個非常之環境十分之好嘅地方一個單位啦。佢嘅建築面積係175方，大概1700-1800幾尺度嘅，做到咧係3+1房兩個套間嘅。咁大家喺視頻見到嗰啲基本上就係已經係即係你拎包入住就 OK 啦。窗簾、家私、電器啊，包括一啲小嘅擺設，全部你做好晒嘅，全新未入住過。電視同佢配咗部平板嘅小米100寸大電視，你有啲裝修嚇。咁呢個係一個南北對流單位啦，兩個陽台係啦。嗱，呢邊望出嚟都係啲比較景觀好嘅，樓與樓之間距離咧相對比較遠嘅，唔會話好似係握手樓咁樣啦。個廳好舒服嘅，係啦，全部裝修都係全新做嘅，未入住過嘅。咁廚房所有嘢都配好晒啦，爭個雪櫃咁啊自己擺喺前面雪櫃就得啦。呢個位置放個雙開門。咁呢個陽台咧就一個景觀陽台啦，比較大嘅，呢度仲有個彎位，好舒服。呢度望過去就少咗個大泳池啦，個泳池景喺呢度。咁呢邊咧有間房咧就好得意啦，呢有個保姆間或者一個工具房咁樣，甚至呢度都可以卜咗佢。咁你做大睇你自己點樣利用呢個空間啦。呢個係贈送俾你嘅呢個房仔。咁咧再入去睇睇啲房間啦，我哋。咁呢邊入嚟咧，佢有間做咗落地玻璃間叫開，到時候做茶室啦，或者做一個書房啦，好舒服。你睇揼咗個飄窗咁，做個落地玻璃，係啦，咁望出個景係好舒服嘅呢個。全屋啲冷氣做晒，呢度當時咧係呢度係贈送嘅。其實個房間喺呢個位置，條梁嘅呢一個位置。咁呢邊推咗出去，呢邊又全贈送噶啦。所以呢間屋嘅得房喺度超100%噶啦，係啊，真正用可能用到將近2000尺噶啦。咁呢個係公共衞生間啦，咁智能馬桶啊配咗俾你噶啦，全部都做好晒。咁呢個第一個套房啦，呢個第一個套間，咁全部嘢都做好晒噶啦，全部都係完全係未喐過嘅，未入住過嘅，真正做到真係拎包入住啊！咁我哋過嚟睇睇個主人房啦。咁呢邊過到嚟呢個主人房好大，係咪呢個位置啦？做咗個放一個層架啦，收納㗎啦。咁智能馬桶啦。咁呢度到時候就好需要改浴缸嘅，夠晒位置。係啦，呢個主人房嗰個衞生間好大啦。咁到時候呢度改成浴缸一啲問題都冇嘅。咁呢個就主人房啦。咁都同你做好咗啲嘢，基本上都 OK 㗎啦。冷氣窗簾全部做好晒。係啦，咁呢個單位咧就係房產證咧就係175方嘅南北對流3+1房雙套間。個總價咧，我同你講1字頭啫。係啦，咁嗱聲，如果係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咧，嗱聲後台私信我。咁想相關一啲價格上或者一啲再啲關於呢間房一啲詳細嘅資料咧，咁可以私信嚟問我。OK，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呢度先，拜拜。